多謝主席。咁我今次嘅發言咧係針對修正案編號第714，總目142政府總部、政務司司長辦公室及財政司司長辦公室分目000。議決為削減分目000，而將總目142削減105004000元，削減大約相當於中央政策組的全年預算開支咁樣。主席，這個中策組呢就真係係曾幾何時係一個港英政府呢用嚟做一個幫助呢個殖民地總督施政嘅一個非常之重要嘅組織。咁到今日係點呢？咁今日呢就係、是、大量嘅材料呢就證明咗呢一個呢係希望幫助到梁振英施政但做唔到，而淪為咗一個呢係一個政治酬庸嘅一個屎氹。咁裏面呢擺滿曬啲關刀喺度，屎氹關刀，聞又唔聞得，冇又唔冇得。嗱，首先呢就如果你話呢個中央政策組裏面嘅政治酬庸嘅關係係點樣呢？咁就不是我說的，是有其他人說的。咁啦，我就知引述之。咁呢就中央政策組現任非全職顧問裏面呢就主要分三個板塊啦，係咪？三個板塊，咁我知讀出嚟啦，係咪？香港富二代呢就係、是、有林健康，係啊麗新集團創辦人林伯恩嘅侄，林宏正就係、是、哎梁宏正，唔好意思，就係、是、代主席個仔，就係、是、立法會議員梁君彥的長子。李文斌呢就係、是、已經失咗世㗎啦，不過呢佢就係東亞銀行主席李國寶，即係我哋以前同事嘅仔。咁不一而足啦，唔好讀啦，唉，讀你又話我太過仔細啦。嗱，咁呢個就係富二代㗎喎。咁仲有建制派嗰啲仲頂人，即係主席，我諗你都認識曬佢哋㗎啦。佢就陳嘉敏、陳柏芝、洪慧敏、桂廷剛、麥美娟，咁就喺度嘅。麥美娟就係我哋同事啦，就唔話佢啦。咁其他嗰四位啦，新青年論壇副召集人這個陳柏芝仲巴閉，是西貢區議員委任的，是民建聯的成員，即是你的黨友。洪慧文成日見到他的，什麼說什麼都有份的，那些在離我們立法會那些輪那些聽證會那裡，原來呢他是全國青年委員，青年委員。桂廷剛就是上市企業公共事務經理民建聯成員哥，冚唪唥都跟民建聯有關咁滯。好啦，唔讀啦，唉，明一間你又即係鬧我嗱。主席，呢、這個中央政策組嘅非全職顧問固然係唔會好多錢啦，咁你就所以就好難講我係利益輸送嘅，但係。這個政治酬庸就一定是沒錯的，就是不是你懂什麼，而是你懂什麼人，你認識什麼人。主席，在這個問題上面，中央政策組每年用這麼龐大的資金去找一班這樣的人回來給意見梁振英，搞到梁振英這樣，真是我見猶憐。為什麼不找多一些有用的人呢？是不是？咁所以我就主張啊，不如連根拔起啦，斬咗佢啦，好冇？咁所以呢個就係咧我嗰、那個即係、就是、斬腳趾避沙蟲嘅橋嚟嘅，即係話既然間都朽木不可雕啦，咁咪拎我燒啦，係咪？嗱，好啦，我而家先講呢一樣嘢，就係、是、政治酬庸係為富二代同埋建制派咧係嘅
一班所謂的青年才俊呢，某一官半職呢，俾佢哋呢係有為未來嘅權勢呢某一樣嘢。咁仲有一樣嘢呢，就係中策組益自己有啦。中策組益自己有呢，就大家都知道啦，呢個張志剛先生啦，係咪張志剛先生大家認識佢㗎啦，係咪嗱，點樣佢點樣去益自己有呢？咁呢個邵善波你認識佢㗎，主席係咪都好熟㗎啦。嗱，咁呢個梁振英嘅忠實支持者阿邵善波就擔任咗首席顧問喎，而家咁呢，佢呢就喺呢一個今年四月新鮮滾熱辣，江湖滾熱辣，咁佢日前呢就向呢一個立法會，即係我本會呢就透露啦。咁佢就話呢，喺2012年呢共批出逾200萬元與一國兩制研究中心研究輿情，嗱呢句真係頂人。何為一國兩制研究中心呢？梁議員，我想指出你而家講嘅呢啲資料呢，其他議員係已經提過，請你唔好重複太多。我冇聽到喎、啊。你冇聽到唔等於其他人冇提過，請你留心聽其他議員講嘅嘢，正如我好留心聽你講嘅嘢。咁資料都相同，個分析唔同得嘅。如果我發現你講嘅重複，我就會指出，我叫你唔好再重複。哦，這個原來邵善波已經俾人鬧過，咁唔鬧佢咯。到底有冇鬧過我都唔知道。咁算啦，俾人鬧過啦。嗱，你肯定啦嘛，咁我信你噶啦。你唔好俾我 check 到係唔係啊？得，冇問題。嗱，因為我都冇乜點聽啊，真係。嗱，好簡單。咁你既然聽過咗個事實，我就俾個分析你啦，係咪？嗱，其實呢個邵善波，佢走去做呢一個一國，佢走去俾錢一國兩制研究中心做呢個研究輿情咧，係佢喺對住呢個立法會嘅議員係講嘅，就係話咧喺呢一個政府裏面一定係要研究輿論。嗱，呢一個中策組嘅政策咧係有一個非常之最巨大嘅轉變，因為我哋以前嘅中策組咧係無需要做，或者唔使講做呢樣嘢嘅。好啦，咁由於咁嘅時候，佢就俾咗錢其他人做啦。咁我就唔講啊。你話佢既然間已經話咗佢其實係被指益自己有，咁我就唔講啊。嗱，好簡單，但你未聽過呢個啦啩？我引述民協馮檢基，即係我哋嘅同事啦，就指出咧，呢個傳媒時事輿論研究呢個組織咧，係養住一班打仔還擊輿論。嗱，呢個咧就係馮檢基議員嘅講法啦。我覺得相同，我都同意嘅。其實政府唔係真係想去研究一下輿論反映咩，而係咧係重點咁樣樣咧，係去對於不政府不利嘅輿論咧，係進行反擊。呢一個係濫用公帑嘅做法嚟嘅。咁好啦，咁另外一樣咧就係租政司入選受分委員會，即係高政司一人受多職，咁你有冇講過啊，主席？你有冇裁咗未噶？高政司呢個物體？梁國雄議員，你如果發言再離題或者重複咧，我就要制止你發言噶啦。高政司、哦，梁國雄議員，我係唔會答你問其他議員講啲乜，你有責任去聽其他議員講啲乜。如果你講嘢係離題或者重複咧，我就會制止你。好，根據我哋嘅議事規則第45条第一款，所以請你唔好重複，唔好離題。係，咁就指出嚟咯。咁你都冇指出，我咪即係當你冇啦。嗱，高靜芝個問題就真係冇啦。嗱，高靜芝嘅問題咧，當然議員高靜芝嘅問題已經有其他議員提過啦，請你唔好重複。啊，咁你指出就冇得講啊。咁我點知有冇啫嗱？咁呢個中央政策組特邀顧問有冇提出啊？嗱，
中央政策組的特邀顧問，我又要出來講一講。主席，你可能都認識的，陳志遠先生、陳光明先生、陳文雄博士、張家敏先生、邵國華博士、洪慧文博士就又有份了。梁國雄議員，你講呢啲同而家嗰個議題有啲咩關係？個特邀顧問嘥緊錢啊嘛，冇用啊嘛。咁有咩？點解唔係咧？我而家減佢錢喎，阿哥，真係咁奇怪有嘅。嗱，呢個陳文雄博士咧，我就喺呢個議會咧就鬧過好多次嘅。咁佢就係呢個所謂香港理工大學公共政策研究所嘅所長，本席已經指出咧，呢個鹹頭咧係揾笨嘅，佢實係揾笨嘅有。嗱，呢個就唔係佢唔喺理工大學。嗱，舉個例，喺高鐵嘅問題上面，这个陈文雄博士呢就做了个推算呢，就是说高铁如何如何，其实是不会发生的。那我当日都问过郑宇华局长，你都即在场的。这个陈文雄博士呢其实就是浪费钱，其余这个 其他人我都不讲，是不是你又骂我了，是不是林林种种都是一个政治酬庸的方法来的。主席，你要明白这些这样的特邀顾问呢，其实是特首的一个参谋来的，不可能呢是乱咁来的。那我在这里的讲法呢，就是这一班这样的人是不是有经过轮选的制度呢？我就觉得冇經過輪選嘅制度嘅時候咧，只會淪為呢一個政治酬庸嘅工具。嗱，舉一個好簡單嘅例子俾主席睇睇啊！嗱，呢個潘啟迪先生就係啦，兩朝紅人，領匯管理有限公司政府及社區合作總監，領匯經佢嘅手上面搞到滿城風雨，咁佢俾到乜嘢的好的意見給特首呢？有例如這個狄志遠，狄志遠博士我們 同事來的，那因為這個是因為什麼呢？就是因為是不是民主黨的關係呢？他是民主黨人呢，這個令到我們呢是覺得是沒有辦法去尋根究底的。不過既然間主席你今天好像有些不是很高興，我費事再講啦，係咪？我唔係點啊？陳偉業議員都想講。反議事規則，我一定要制止嘅。係得，咁你而家你制止我啦，我而家俾你制止咗啦。我俾第二個人講。我提醒你，多謝主席，你唔好離題，唔好重複。我知道。大舊你咁講係咪？